Hot 風暴信和1080 Pro 又係我阿傑同大家分享下一啲耳機知識啦。但係咦，阿傑今日你冇耳機喺手喎，又冇 P 啊，又冇耳機，你今日講咩音響啊？咁其實咧我諗大家睇咗我咁耐短片嘅人咧，好多人咧都會有一個問題啦，就係話喂，其實咧我又唔係下下都用 P 啊，我又唔係下下都用解碼耳抗嘅喎。咁市場上用手機聽歌有冇啲注意嘅細則咧？話用買一啲耳機嘅時候係咪話即係我一用啲而家新嘅手機咧，就係冇得揀一啲好少少嘅耳機咧？咁其實就唔係嘅。咁我今日會同大家分享幾點嘅，咁同埋咧都講下一啲嚟緊啦會出嘅一啲手機咧，係可以幫到大家，可能話可以回歸翻以前嘅年代，就話我又有部好嘅手機，我聽歌都可以唔差咯喎。咁我諗咧，大家都猶記得喺以前，我諗幾年前啦 ，LG 嘅一段叫音響手機年代啦。咁嗰陣時咧或者以前舊嘅 Sony 耳機啦嘅音響手機年代啦，即係話用部手機咧有埋3.5窿嘅，咁我拆一啲好少少嘅耳機，例如535啊，以前嘅 IE80啊，都有好多人咧係直插手機出嘅。嗱，先唔好講佢推唔推得喐，咁但係起碼你部手機係有呢樣功能先啦。咁當然你可以話而家都有，不過要駁多條線啦。咁亦都可能你會聽過坊間好多人同你講駁多條線咧個聲又爭啲咯喎，又或者要買條貴啲嘅線仔啦咁樣。咁而家今日就同大家介紹3部手機。咁呢3部手機咧，其中一部咧，你睇得 YouTube 多，你應該都見過㗎啦，就係紅魔6啦。咁啊，紅魔6咧，嗱，首先一樣嘢，紅魔6其實我自己咧係冇收錢拍手機嘅，咁啊不嬲耳機都冇收錢㗎啦。咁所以咧，我純粹係話俾大家聽咧，嚟緊如果成日睇 YouTube 嘅朋友都會見過紅魔6嘅廣告啦。紅魔6咧係有3.5插頭嘅，但係佢嘅聲音質素係點咧？嗱，我自問係冇試過㗎。咁所以其實可以咁講啦，佢我只可以咁講，佢有翻3.5窿，咁但係佢係一部電競手機嚟嘅，我可以相信咧佢嘅定位咧應該會做得比較好。咁點解？你打得 game，你打得機用㗎嘛，係咪先？咁你個定位唔好，你點搞咧？係咪先？咁所以咧喺呢個前提底下咧，就應該咧個定位係唔差嘅。咁另外一部咧，反而我會重點講後邊嗰2部嘅，因為咧其中咧我呢2部我諗我今年應該會換嘅手機咧就係呢2部其中之一啦。咁另外一部咧就係呢個 ROG Phone 5啦。咁係華碩出嘅。嗱，其實咧近年一啲旗艦嘅機啦，包括三星又好啦，或者其他大牌子都好啦 ，Android 嘅手機咧都旗艦嘅，通常都會用到888啦。咁如果熟芯片嘅朋友就知啦。咁大家都各出奇謀去解決佢呢個散熱唔好嘅問題啦。咁而其實其中華碩嘅 ROG Phone 咧，佢嘅好處喺邊咧？就係話佢將嚿電分開咗兩邊。然後中間咧擺一把佢即叫擺一把機內風扇啦，去令佢個散熱做得好啲。咁我實測過嘅，揸上手咧佢係長時間咧都有一種暖，嗱佢又唔係辣手又唔係話好熱，但佢有種暖暖嘅感覺咯。咁亦都實測過打個機啦，去感受過嘅。咁因為我都幾多客用緊呢部機啊。咁基本上咧，你話係咪真係好熱咧？就算除非你真係可能打好耐食雞啊嗰啲啦。咁如果你話基本上嚟講，暫時你話係長時間保持喺嗰個X mode，佢一個嘅 X mode啦，就係一個穩定嘅最佳嘅遊戲狀態啦。輻射數可以保持120嗰個改次頻率啦。咁當然啦，好多 game 都支援唔到144嘅。咁其實頭先我講嘅2部手機咧，都係用888，亦都係個輻射數都可以做到120以上嘅手機啦。咁而華碩嗰部點解要提一提咧？就係佢用嘅咧係一粒 ESS 嘅解碼芯片。咁唔好意思，因為好老實，我有努力去查過嘅，但我暫時都未揾得到究竟佢係邊一粒 ESS 嘅邊一粒解碼。咁我相信如果你話手機用嘅，可能會係9028 Q2C 啊，或者9038 K2M Q2C 個類型啦，又或者係9068都唔出奇喎，因為9068本身就係出俾手機用嘅 ESS 芯片咯。咁所以咧，我亦都聽過個聲嘅。如果你話中意聽背景細節比較多嘅朋友，而我又唔會買部 P.R. 㗎啦，唔會搞咁多嘢嘅話咧，咁其實華碩呢部機都唔錯嘅喎，因為咧佢力度咧亦都係唔差㗎。咁當然啦，你話咪係超級大力，佢亦都未去到嗰個地步，唔會話去到好似我舉個例子啦，你會唔會好似 AK Cayenne Alpha 嗰個聲咧？唔好咁嘅考慮嚇。咁仲有最後一部啦，第3部咧就係 Sony 嚟緊嘅 Xperia One 嘅第3代。
咁其實佢今次3部手機咧都係有呢個3.5嘅窿嘅，而特別佢旗艦嗰部咧，我可以一提喎，佢揾咗咧 Sony 錄音室嘅調音師咧嚟做過一個調音嘅幫手啦。咁所以佢就話盡量咧會呈現翻咧似翻佢哋想做 mixing 時候嗰個聲，即係又係嗰句啦，盡量還原個聲音做得好啲啦。咁但係咧，因為 Sony 部手機未出啊，咁實際個力度有幾大我唔清楚，咁但係你話如果你話我只係想用手機去聽歌，哪怕你要用埋啫仔，即係嗰條線仔咧嚟去買，即係假設你要買隻耳機係去聽呢啲嘢嘅時候咧，咁我會講一啲，就算我有賣又好，冇賣都好啦，我都會提少少 product 俾大家聽下，等大家咧可以揀一啲易推啲嘅 product 啦。咁其實有一個最初嘅一個最簡單嘅基礎嘅，就係話，喂，假設我真係買哥哥，我唔係今年換機喎。你頭先講 Sony 啦，呢個ROG Phone 啦，又或者紅魔綠啦，我今年基本上唔會入手噶啦。又或者可能仲會有其他手機都會越嚟越多有翻3.5窿啦。希望係咁啦。嗱，即係雖然我作為一個銷售員，Peya係有一個佢自己擁有嘅價值嘅，但我亦唔希望手機咧好似而家咁，永遠都冇翻3.5窿嘅。咁但係亦都見到例如 Sony 都有咁做啦，開始出翻3.5窿啦。而華碩亦都開始有咁做啦。我都希望嚟緊嘅個市道咧，手機會多翻有3.5窿呢一個功能啦。咁好啦，呢個只係一個盼望嚟嘅啫。咁但係都要提一提啦。假設如果你而家真係用一部手機，哪怕係 iPhone 播條線仔都好啦，咁起碼有一樣嘢係重要嘅，就係其實你可以咧買一啲耳機咧，首先啦，可以留意翻個音數，盡量唔好太高，即係低音數啲嘅。咁如果喺規格上，盡量可以選擇翻係動鐵耳機為主。咁其實係咪一定話多單元你就推唔喐咧？其實都唔係嘅，坊間都會有一啲公司多單元，但係都易推嘅。咁例如舉個最簡單嘅例子，Shure 846係咁好耐啦一隻耳機啦，佢4動鐵，但係其實佢9音嘅啫。咁同埋佢係非常易推啦，咁呢個係其中一隻啦。咁但係其他咧，亦都今日我主要想講嘅唔係一啲咁舊嘅 product，我都想講翻啲，喂，近年都有好多新式嘅動圈咧，都屬於比較易推嘅噃。咁例如喺我之前短片有介紹過㗎啦。咁例如 Campfire 嘅成個品牌嘅動圈咧，相對都比較易推嘅喎。咁例如近年有出Acoustone嘅耳機啦，Acoustone 呢個牌子嘅動圈咧，低階嘅動圈嚟講咧，都係屬於咧唔難推嘅。咁所以如果你話就算你中意動圈，你又唔想話下下買部 Peya 嘅話，其實呢一啲動圈大家都可以去留意一下啦。咁當然最好嘅就真係帶埋自己部手機去試啦。咁因為其實嗱，雖然我哋叫做係玩流動音響啦，我哋做呢行啦，我哋梗係建議客人就最好係用 Peya 入翻自己一啲無損嘅歌啊，又或者最好更加係我係 Hi-Res 啦，又或者可以做得到可能 DSD 啦咁樣入落部 Peya 度，然後插一隻你中意嘅耳機係推得好嘅係最好啦。咁但係如果你做唔到嘅時候，咁好多時候近年來都會用串流啦。咁其實串流啦，而家我喺之前嘅短片都有提過啦。例如 Move 其實而家已經有24 bit 㗎啦。咁亦都有好多人都知嘅，其實日本版本嘅 Spotify 其實係有24 bit 嘅。咁Tidal 亦都係其中一個最多人選擇啦。我哋以前都會稱 Tidal 為一個最接近無損嘅一個串流平台啦。咁所以呢一啲嘅串流平台其實都紛紛咧開始向個規格都向緊上行咯喎。因為如果嗱，我亦都做過實測嘅喎。咁假設如果我係冇 5G 嘅情況下，我去玩一個24 bit 嘅串流嘅話咧，其實你拎機嘅機率咧係甚高嘅。咁如果你係 5G 手機啦，即係或者今年你換 5G 手機啦，話換一啲可能哪怕係唔同牌子嘅三星又好啦，因為我哋電話唔係同我哋合作開啊嘛，所以我哋咩牌子都講下啦。三星又有啦，或者頭先講嘅華碩啊、Sony 啊都好啦。咁 Sony 佢自己本身自家就係做studio 噶嘛，咁佢亦都有 Hi-Res 啊呢啲咁樣嘅支援啦。咁所以嚟講咧，有 5G 嘅話咧，咁你玩起一啲可能叫做高質素啲嘅串流嘅時候咧，就唔會咁易甩機啦。咁呢啲係值得留意嘅地方喎。咁所以如果假設如果你話但係我用緊一個舉個例子啊，我仲未轉翻支手機，用緊亦都係 4G plan，我可唔可以用24 bit 嘅串流咧？係可以嘅。不過提一提大家，如果可以嘅就盡量咧係將嗰首歌 download 咗落嚟先，用一個類似離線嘅狀態去聽。咁點解啊？因為你唔使串流，咪唔會甩機咯。唔甩機你咪唔會窒咯。咁你如果你話我又係未去到唔
5G，但係我又要 high res， 但係喂我聽落去斷下首歌你都唔爽啦，係咪先？咁所以咧喺咁嘅前設底下咧，大家就要留意頭先我所講嘅一啲小點啦。咁最主要都想同大家講聲嗱，複合翻頭先講過嘅幾點。第一點，如果你係手機，哪怕有3.5窿冇3.5窿都好，最好嘅親身去試下推得好唔好，問翻個銷售員，因為每個型號都唔同嘅，就算同一個牌子出名易推都好啦，可能都會有一兩隻係難推嘅。我舉一個例子，以鐵三角為例啦，成個牌子我成日都講佢係大罩好易推嘅，但係 R70X 就係屬於難推嘅一隻，即係470瓦㗎嘛嚇，咁呢啲就要大家留意下咯喎。咁如果你手機直推嘅，你就盡量避開一啲難推嘅耳機啦。咁第二喺規格上面最容易留意到嘅就係嗱，尤其是而家呢個時代咧，好興同你講噶一圈即係咁樣幾多個圈、幾多個鐵、幾多個靜電呢啲咧，留意翻逢親有動圈有靜電，盡量留意多啲啦。如果本身用手機直推嘅，留意翻其實靜電嘅頻寬，你手機做唔做到咧？嗱，如果你部手機本身做唔到，又需唔需要買靜電咧？嗱，如果你嘥咗個錢去買，我又唔會話覺得你嘥咗嘅。咁你可能你第日會買部 P.R. 咧，係咪先？咁但係呢個就係一個契機，令你有機會使多咗錢，或者即係使多咗錢嘅機會啊！咁所以呢樣嘢大家留意翻啦。咁最安全嘅方法咧，手機都係用翻動鐵啦。咁就係頭先我都有講啦，有幾隻嘅動圈咧係近年出嘅一啲新型動圈，包括頭先我講過㗎啦，Final 啦，又或者係Acoustic 啦，甚至乎而家新嘅 Feel 嘅 FD5啦，都係屬於一啲比較易推嘅一啲動圈嚟嘅喎。咁變咗咧，手機支援咧亦都唔會話去到一個好差嘅狀態啦。咁最後一個啦，就係假設自己想玩一個高質素嘅串流，留意翻自己咧，究竟你用緊嘅嗰個服務，即係你個台嘅服務係咪 5G 啦？如果係 5G 又應該點處理啦？ 4G 就應該要下載定啦。咁就唔會等大家，我又俾咗錢買個貴啲嘅 Move， 但係我又使即係假設講24bit嘅 Move 或者24bit嘅 Spotify， 但係最後尾得出嚟嘅回收，原來喂一聽24bit就甩機嘅，咁啊冇意思啦，係咪？咁所以咧留意翻呢幾個小點啦。咁今日咧記住，我呢段短片咧係有彩蛋嘅，咁所以就睇埋我之後會講啲乜咯喎。咁咧，但係呢段短片裏邊咧，記住中意我嘅評論，亦都或者聽到我呢樣嘢覺得幫到手嘅話咧，可以撳翻個鐘仔啦、讚啦、訂閱，咁同埋多啲分享出去，等多啲人接收到一啲正向嘅音響知識，唔係永遠都淨係 sell product 噶嘛。拜拜。彩蛋時段，咁啊其實呢個彩蛋時段咧就關於呢個我自己間鋪頭啦，有買一個牌子叫 Hong Kong Handmade 啦。咁其實Hong Kong Handmade 咧亦都唔經唔覺啦，就踏入第6年啦。咁其實係一個6週年嘅紀念時間啦。咁有啲人都會問啦，誒6週年紀念，咁5週年點解你有冇做咧？因為5週年嘅時候咧就疫情關係啦。咁所以咧今年嘅6週年咧，香港 Handmade 咧嗱。每一間公司唔同嘅，都會有一啲唔同嘅週年做法。咁而咧，佢哋真係想對客咧係俾到一啲，即係我哋叫俾到啲客多啲嘅選擇，或者俾到啲着數啲客啦。你話喂抽獎又可能做埋，又或者點樣？所以咧，無論係平與貴嘅耳機，只要係 Hong Kong Handmade 嘅品牌耳機咧，喺嚟緊你見到呢段短片嘅嗰一日開始，直接去到5月、6月呢2個月嘅時間裏邊咧，都會有一個優惠嘅，而呢一個優惠係乜嘢咧？就係可以自主揀顏色，係啦，即係嗱，例如呢隻耳機係一隻紅色耳機啦，咁例如我唔中意紅色喎，我唔好記呢樣嘢嘅，我想平實啲，我想要透明黑色得唔得啊？都得嘅，咁又或者有啲朋友又話，喂，透明咧即係好招搖喎，我中意實淨啲個色，咁全黑色都得嘅，咁其實咧嚟緊喺呢段時間裏邊啦，你大家都可以去選擇翻啦。假設你話就算平如佢，大家都知㗎啦。其實Hong Kong Handmade 比較入門啲嘅M10啦，係一隻1000蚊以下嘅耳機啦。咁就算平到佢咁咧，你都係可以選擇改一個自己中意嘅顏色嘅。咁而呢樣嘢係喺呢2個月裏面，你肯去訂做嘅話，就係免費改色㗎。咁所以基本上咧，如果你話本身有睇開或者睇中咗某一個型號嘅Hong Kong Handmade 嘅耳機，我想轉色喎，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好好嘅時機啦。咁因為以前可能你會覺得喂改色又有價錢可能貴啲啊咁樣啦，咁而今次咧就有呢個咁嘅機會可以俾大家咧有一個係記住係任何即係講緊最低階嘅呢一隻又好，或者最高階嘅任何一隻耳機
轉色都係唔會收加任何嘅收費嘅。咁只不過咧就可能係要訂做啦，個時間會有翻少少，即係有個時間做訂咁樣嘅情況咯。咁所以記住啦，大家睇完呢條短片之後，如果想落嚟試，或者又想順便見完呢條短片想接觸下康康 handmade 嘅耳機喎，都可以落嚟我哋Hot Earphone鋪嘅鋪面咧去試下，即係睇下呢啲耳機啱唔啱心水咯。啱心水嘅話，咁亦都可以上面改一隻最有你個人風格特色嘅一隻耳機，屬於自己嘅。多謝晒，拜拜。